我知我嘅早餐有三碗，我知我嘅高度你更近，我哋嘅拍緊拍緊拍緊。冇事，自我安慰一下。第一反應係我哋要企喺角落頭咯，我發現你整得冇咁挨啫。好驚，但又唔知點算。出去即刻買翻住六合彩，真揾啲啦我哋。我哋兩個人食完飯，揾啲大人，揾啲啦。佢話啲係壞嘅，我哋一直都係咁樣上嚟，咁樣落去。壞嘅又唔黐張紙係外面。唔係，最緊要我哋上嚟嘅時候又坐呢個落去都係坐呢個，都啱上嚟又得。係啊，我哋上嚟都冇事啦。唔該，Hello。哇！真係徒手叫啊！媽呀！唔得咯，走哦！哇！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